我知道大家臨考試之前呢，呢個都會有大壓力嘅，咁樣咁啊，然後咧，如果你臨入市場之前，你覺得如果聽我把聲咧，可能係真係會令到你安心。講真嘅 ，OK， 上年係有600人享用過呢個服務，我講真，我真係真心咁樣嚟到幫你 ，OK。咁所以咧，你想即係聽到我把聲，你打電話俾我，但係只有一條線，得一個人嘅啫。所以我講完，喂，加油就要拜拜㗎啦，真係嘅 ，OK， 真係嘅。你如果覺得有用就係咁樣啦，你覺得冇用咪算咯 ，OK， 咁樣。咁但係我話你聽，上年有600人以上係用過呢個服務。咁所以大家係好大壓力，我都明 ，OK。咁所以希望 OK， 最後少少遺言 ，OK， 咁樣。好啦，我知道仲有機會見大家，咁但係都講咗先啦 ，OK。In case 你即係譬如話 speaking 嗰度係即係唔想又好點都 OK。咁但係咧，記住嗱，首先第一樣嘢，嗱，我尋日差唔，其實今朝都係差啲講到喊，所以有啲位我 cut，OK， 咁樣。好啦，咁啊，第二嘅就係、是，講真。第一樣嘢就係、是、當然想大家順順利利啦，即係唔係淨係英文呢一科啦，你即係各科考都好好咁樣，咁希望大家今年係一剔過可以升到上大學。OK? 我淨係想講嘅就係、是，即係大家一定面對住好大壓力，我 feel 到嘅，因為我都有壓力，我都會係即係譬如之前搞 mock， 連我都瞓唔著，更加你哋一定係會係即係係好大壓力，而且大家都係第一次咁樣面對住啲咁樣嘅公開試，咁所以咧盡力而為就可以噶啦。OK， 咁啊即係你總之當然啦，你點都一定要俾心機。但係我嘅字典裏面，我成日都話係唔會有失敗呢兩個字嘅。OK， 你條路可能行得長啲，但係可能係即係最後你都會揾到成功嗰點。你今日如果考得麻麻地，只係未成功嘅啫。OK， 咁啊，希望大家即係記住我呢一番説話。到你第時出去做嘢嘅時候，諗下即係點樣係更加用心更加好。OK， 學歷只係其一嚟嘅啫。OK， 一個人用唔用心，先至係你最終成唔成功嘅一樣嘢。大家雖然可能係面對住好大嘅壓力。記住你身邊其他人都是陪緊你一起嚟到跑，你不是得一個。可以話今晚翻屋企都多謝下你阿爸，多謝你阿媽，因為咧，即係譬如我自己阿爸，我阿媽咧都會俾咗好多嘅一啲嘅，好多嘅即係 support 俾我咁樣嘅。雖然大家係即係都係好似一個人喺度面對緊考試咁樣，咁但係希望我嘅講緊。不嬲嘅補同埋集 ，OK， 背後嘅即係嗰啲熱誠嗰樣嘢，咁都希望大家可以感受得到咁樣 ，OK， 咁啊希望我過去嗰十幾日雖然打坐 ，OK， 完全冇點樣喺張牀嗰度瞓過咁樣，咁啊但係大家都會係即係都會喺當中學到好多嘢咁樣，亦都希望最後祝大家。好運，祝大家一齊順利，各科都順利。OK， 咁我今日就講到呢度先。咁啊 ，speaking 嘅時候，希望再可以繼續再講落去。OK。